大家好，我係阿 Fred 啊。我哋今日繼續講《被討厭的勇氣》呢本書啊。咁我希望呢係透過每一個章節比較深入嘅分享啦，讓大家可以喺書裏面攞到最大嘅得着嘅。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對於一啲地位啊、層級比自己高嘅人啦，例如係上司啦，或者父母啦，係覺得因為佢哋高級過我哋，所以我哋比較難拒絕佢哋嘅要求或者想法呢？如果有過呢啲經驗嘅話，不如我哋睇下呢本書嘅第四頁第四個章節，有冇啲啟示智慧可以幫到我哋啊？呢本書咧第四個章節咧嘅主題咧好特別，叫世界嘅中心喺邊度？咁佢唔係講緊地理或者係一啲科學嘅知識，佢係講緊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咁書裡面講到咧，阿德勒心理學咧。其實發現咧，就有啲人誤解咗課題嘅分離，就以為咧，我同你割離咗課題之後咧，你話你，我話我哋要拒絕人於千里之外，唔係咁嘅，反而咧係想透過課題嘅分離咧，去將人與人之間關係錯綜複雜、打晒裂嗰啲地方咧理順翻嘅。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有啲人咧係會比較自我中心嘅，淨係關心自己啦，咁佢就會以為咧自己就係世界嘅中心。佢哋會想其他人咧圍住自己而轉嘅，重視自己嘅想法啦，優先考慮我嘅需要啦，咁會喺度不斷諗其他人可以為我做啲咩呢？而唔係我可以為其他人做啲咩呢？咁呢啲人咧會被其他身邊嘅人稱為一個王子啊或者公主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呢個世界就係佢係主角啦咁樣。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唔健康、可有問題嘅一個睇法或者人與人嘅關係啦，咁另一種極端係咩呢？就係上對下嘅關係啦，即係我哋返工或者學校老師下屬好多層級嘅關係噶嘛。咁咧，阿德勒心理學咧係否定晒所有呢啲上對下嘅關係，書裡面叫中向嘅關係，中向即係垂直啦，由上到下咁嘅關係。咁佢會覺得咧，所有嘅人際關係咧，包括父母啦、家人、上司、下屬啦，都應該係橫向嘅關係。橫向嘅關係意思就係咧，雖然大家身份唔同，但係地位平等嘅。咁可能你哋聽落覺得好奇怪喎，即係明明上司就係上層啦，就係上級啦，高級過我啦，點樣去平等或者橫向呢？咁呢度我講少少我嘅睇法或者分享啦。尤其是我哋中國人社會咧，有樣嘢好特別嘅，就同西方社會唔同。因為我自己都接觸好多英國人啦，咁會發現咧，喺西方社會咧係真係比較做到咧上司與下屬關係比較平等嘅，反而咧我哋華人社會係難啲嘅，我哋會見到咧華人社會咧有時咧會父母啦唔不自覺地將子女覺得子女係我哋嘅下層，係我哋嘅從屬品，佢就覺得咧上層咧就會好似一個主人咁樣嚇。點樣從屬品法咧？包括咧想子女咧按自己嘅意思去做啦，去學習啦，過生活成長啦，要跟住自己嗰個模式、嗰個模樣，或者係倒模工廠倒模咁樣咧，將自己個模咧揼落去小朋友度，讓佢變成差唔多同自己，甚至乎咧。唔少嘅即係比較守舊嘅父母啦，喺華人社會會將子女當係自己生命嘅延續延伸，意思就係咧爸爸或者媽媽未完成嘅心願，或者係創緊業個家族事業就要想仔女繼承。咁呢啲行為咧，其實就有少少會將子女咧當係自己從屬品，或者自己生命嘅延伸。咁呢個係咪一個平等好嘅關係、健康嘅關係呢？我相信大家聽到呢度覺得唔係嘅嚇。咁工作上都有啲呢啲情況嘅喎，有啲人呢係會覺得我係你上司你就要聽我話咁樣我係你下屬，咁我就要跟晒你指示去做咁。試過一次咧喺我工作上咧有做過啲人力資源嘅工作啦，就問唔同嘅部門嘅主管要唔要人咁樣。咁其中一個部門主管咧就發咗個電郵俾佢啲下屬，
就問咗個問題，但係佢唔小心咧發嘅時候發埋俾我啊，我就睇到佢講嘢，就睇到佢思路。佢就用英文咧問佢啲下屬：Do you want a slave？即係意思係話你想唔想要個奴隸啊？咁當然佢係講笑啦，但係喺呢個笑話背後反映咗咩心態咧？就係嗰種上至下從屬嘅關係，從屬品嘅關係。咁呢一個當然唔係健康噶啦嚇。咁有好多人就會喺度諗啦，乜唔係咁嘅咩？我由細到大成長嘅環境，周圍啲人都係咁樣相處嘅喎。做打工仔嘅咁咪就係聽晒老闆話得啦咁樣。咁乜唔係咁嘅咩？除咗咁之外，仲有其他可能性嘅咩？有嘅。如果你哋有機會咧去接觸過即係啲西方嘅一啲公司啊、大機構啊、企業啊，其實小機構都係咁嘅嚇。咁我接觸好多英國人啦嚇，因為業務上嘅來往咁樣，咁我會發現佢哋咧係有一個好唔同嘅文化嘅。例如咧喺一啲比較大嘅機構，譬如嗰啲火車公司咁樣啦嚇，咁嗰啲工人有工會嘅。有啲火車嘅司機咧，人工非常之優厚之餘咧，佢哋嘅意見咧，管理層係要聽嘅喎。佢哋嘅角色咧係都幾平等嘅喎。即係如果佢哋啲工人有咩訴求咧，管理層係認真看待嘅。如果唔係咧，成班司機罷工咧，咁嗰間鐵路公司就運作唔到噶啦。有好多細嘅企業都係咁啊。我都有聽過啲朋友咧移民咗去英國咧。佢哋去到一啲即係比較細嘅企業度工作啦，咁啲主管或者上司係白人啦，佢哋係真係好真心認真去問候啲同事咧，佢哋嘅想法需要感受佢哋會當啲下屬咧係工作合作伙伴而唔係你嘅從屬品或者頭先講奴隸咁樣嘅。佢哋真心會想你作為一個下屬咧，去貢獻一啲意見想法或者你有咩難處就講出嚟咁樣嚇。咁我哋香港人或者華人咧就好唔習慣嘅，咁變咗咧反過來咧，令到啲白人嘅主管咧就會好懊惱，就係點解我哋華人或者香港人真係唔會將自己心底嘅説話講出嚟咧咁樣我亦都同啲法國人工作過啦，佢哋就仲坦率好多添。喺會上面咧係會鬧晒出嚟講晒出嚟即係開會討論好似嗌交咁樣咧都唔理邊個上司下屬噶，總之就believe 啦咁樣，將自己嘅一啲想法不滿等等講晒出嚟轉個頭咧拍下膊頭啦，又可以落去飲杯咖啡咧，咁完全冇嘢咁嘅喎嚇。喺我哋華人嘅角度覺得哇，點解佢哋好似咁激烈嘅？即係華人以和為貴噶嘛。但係你睇到佢哋咧，原來係可以咁嘅喎，即係工作時討論咧就好激情激烈嘅討論，但係咧完咗個討論之後咧，又變翻好好朋友好好嘅同事咁呢個係非常之對於我哋華人嚟講幾新鮮嘅，或者如果你第一次感受嘅話咧，你會覺得幾愕然嘅。咁聽到呢度咧，希望大家明白。當然啦，如果我哋處於一個比較傳統保守嘅環境之下，咁你一個人可以做嘅嘢比較有限啦。但係至少咧，希望你都理解，原來一路以嚟嗰種上司係權威，下屬係從屬品嘅，或者父母係權威啦，子女係從屬品，呢種唔係唯一嘅模式嚟㗎。呢種中向嘅模式咧，只係我哋文化裡面比較習慣嘅模式。喺全世界嚟講咧，一啲西方嘅社會咧係比較係橫向模式嘅，係阿德勒講呢隻嘅嚇。咁你有呢個想法嘅時候咧，至少咧都可以試下分翻開。我自己咧就會咁樣睇嘅。我一方面會尊重上司啦，係喺我嘅上級啦，權力上係會比我大啦，責任當然都比我大啦嚇。同一時間咧，嗰個所謂中向嘅關係咧，對我嚟講係唔存在嘅。我自己心裡面會看待每一個人都真係橫向關係嘅。意思係咧我嘅責任就係俾一啲意見或者建議上司。咁如果我見到有問題，我會指出，然後佢就有責任行使佢嘅智慧啦、判斷或者權力咧，去作出佢覺得最適合公司嘅決定。咁然之後咧就叫我去執行啦。咁如果過程裡面有咩問題，我會反映翻俾佢聽啦。
我會感受到有好多嘢我會有選擇㗎，同埋如果執行過程真係有啲咩問題，我又亦都會不厭其煩咧咁樣去同佢講翻。即係至少喺心態上咧，我唔會覺得咧我係一定要100%執行上司嘅指令嘅，我亦都唔會覺得我係邊個從屬品，我哋只係即係一個合作伙伴嘅關係啦。嗱，萬一我哋遇到一啲上層或者上司啦，或者父母啦，佢哋係真係好有權威性嘅，好習慣呢種極度傳統嘅態度咧，咁點咧？咁我會喺語言技巧上咧，盡量去配合，但係亦都唔會係覺得自己係一定要完全執行佢嘅所有100%指示，即使嗰啲指示係有無理嘅成分咧，我唔會咁做嘅，因為咧，如果長期咧係一個從屬品嘅狀態咧，其實好容易有委屈嘅情緒嘅，好容易咧就會覺得自己咧就明明係唔想嘅，或者覺得有問題嘅，但係被逼去做呢件事。咁呢個長期委屈嘅狀態咧，呢個情緒咧對自己嘅身心咧係都幾大嘅傷害嘅。所以咧，我係唔會俾呢啲情緒咧去累積，去讓自己有呢啲唔舒服嘅感覺。我會點做咧？我會用一個婉拒嘅技巧，婉拒上司嘅技巧咧，或者父母技巧。呢個技巧咧，如果用英文咧就叫 yes but 或者 yes if。中文嚟講咧就係嘅，如果或者係嘅，但係嗱，舉個例啊，如果上司咧想我哋做一個宣傳，係個效果係可以覆蓋到100萬嘅群眾嘅，咁然之後咧就但係嗰個財政預算非常之少嘅，咁可能我就會答可以啊，我哋可以咧做一個大型宣傳推廣覆蓋到100萬人啊。如果我哋咧可以有多啲嘅財政預算，或者我哋可以咧遊說我哋嘅客戶可以做一啲免費嘅合作，咁啊有機會做到嘅咁樣。另一方面咧，如果我哋嘅預算只係得50萬嘅話咧，咁我哋都會盡力去做。咁而以呢個財政預算估計咧，覆蓋到嘅人數咧，可能係10萬啦咁樣。咁我成句說話咧，其實係冇拒絕過上司噶，我只係話俾佢聽咧。如果你想做到呢個效果，係需要呢啲資源、呢啲條件，或者根據你提供嘅資源咧，以我嘅認知咧，最多可以做到嘅效果就係咁啦。成件事非常之客觀嘅，冇拒絕佢只係分析翻俾佢聽咧。嗱，就睇餸食飯啦，係咁多啦咁樣，然之後交翻個決定權俾上司咯。咁如果一個有常識，有一個合理嘅思考嘅上司咧，佢應該會明白到咧，原來咧佢嘅理想同現實有啲差距喎，咁就由佢決定啦。究竟佢係想做宣傳覆蓋100萬人嘅一個活動，但係要加呢個預算，定係用既有嘅預算做少啲人，但係都盡做啦。咁呢個決定權就交翻俾佢啦嚇。千祈唔好咧就話，唔得嘅，唔得嘅，唔係咁嘅，我點做啊？咁樣即係有時咧，當我哋係講呢啲唔得嘅説話嘅時候咧，哪怕我哋係好啱，真理係喺我哋嗰邊都好。咁有個唔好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人咧總係咧會有情緒嘅嚇。雖然我哋成日都話返工咧就大家都係以事論事，對事不對人。但坦白嗰句你哋覺得喺工作上有幾可做到對事不對人呢？有幾多人真係做到呢？現實嚟講係好多時我哋都係帶住情緒返工嘅嚇。咁就算道理係在我方，真理在我方都好啦。我哋不斷咁講唔得，唔係嘅，唔可以。只要咧喺心理嚟講我哋講咗3個呢啲不咧，或者叫英文叫3個 no 啊，其實對方咧就會不斷感受到被拒絕。咁呢個時候就考驗咧對方嗰個 EQ 咯。如果係高 EQ 嘅話咧，可能佢都仲可以心平氣和同我哋討論。但係如果佢 EQ 稍為唔好嘅時候咧，佢就可能會發脾氣噶啦，可能會鬧人噶啦，可能會覺得你唔配合、你唔合作、你唔係去有建設性咁樣去處理一件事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如果我哋學識咗呢啲語言技巧咧，永遠都同對方講係嘅，呢個效果要做到咧，條件係點點點
咁就得噶啦。咁如果用呢個邏輯，其實咧你諗下，呢個世界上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嘅，只要你有充足嘅條件就得噶啦。如果你老細話，誒阿 Fred 你聽日幫我摘個月亮落嚟咁我會點答佢咧？即係我唔會答佢啲黐線嘅你咁啊，諗埋啲咁嘅嘢係咪玩我啊？我唔會講呢啲嘅，因為即係翻工，如果我作為一個專業嘅一個員工啦或者專業人士咧，我會點答咧？我就話係嘅，老細如果將來有一日我哋 Elon Musk 即係Tesla 嗰個公司嘅老闆啦發明咗個 SpaceX 啦，發明咗個新嘅火箭，係可以用一個好相宜嘅價錢去載我上去月亮嘅時候，我會嘗試喺月亮上面去採集啲泥土嘅土壤俾你或者近距離影張相俾你啊。咁呢個說話技巧咧，個好處就係至少我冇拒絕佢啊，或者咧係喺我知識能力範圍內提供咗一個方向俾佢啦。咁呢個咧就亦都係回應咗對方個方向個做法需要嘅可行性係比較正面啲嘅。咁嘅時候亦都將嗰個即係成件事荒謬或者不可行嘅部分咧，自然就會呈現咗俾對方睇或者聽到噶啦。咁相信對方稍為有一個即係理智或者合理性去思考嘅時候咧，就自然明白個關鍵所在，亦都唔需要我再去同佢點樣辯論噶啦。唔止對上司嘅，呢啲技巧對父母都可以嘅。好多時咧，我哋學識咗講嘅時候咧，覺得最困難的地方唔係唔知點講，而係唔敢講即係覺得咧好似咁樣係咪頂撞父母好不孝咁樣。咁我可以咧去分享一樣嘢，我哋對父母尊重咧並不是等於要100%服從嘅咁有啲人話咁你唔孝順咯咁將來有機會咧，我可以分享下我對孝順嘅睇法。我個人認為咧，傳統上面咧孝順或者孝道嗰樣嘢咧就唔係最理想嘅亦都有部分歪曲咗、扭曲咗孔子最初講嗰種孝嘅意思嘅。我嘅理解咧，尊重嘅意思就係話每一個人無論佢係好啦、唔好啦、叻啦、唔叻啦，佢本身係點都好啦值得令人敬佩，或者佢係做咗好多十惡不赦嘅嘢都好啦。喺呢個世界上咧，佢都有佢存在嘅位置嘅我尊重咧係尊重每一個人咧都有佢生存嘅空間、存在嘅位置，同埋如果係父母嚟講咧帶住一個感恩之心啦，因為佢係生咗我哋落嚟，俾咗我生命啦，亦都養大咗我有養育之恩啦，係因為呢兩樣嘢，所以咧基於愛咧，我會尊重佢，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唔需要委屈自己嘅就只需要咧係用一個帶住愛啦、關懷啦、尊重嘅態度去表達自己就可以噶啦好多人咧係好容易咧，一係咧兩個極端啦，一係就唔出聲啦，父母有無理嘅要求時候就唔出聲，然之後委屈啦。另一個極端就係咧，可能觸動到自己情緒啊，嗰啲情緒唔係淨係當下噶，可能撩翻起細個嘅時候，由幾歲到而家幾十歲，有一次過咧就滾存嗰啲憤怒爆出嚟，咁就同父母對罵咁兩者都唔理想嘅咁個關鍵就係，即係我諗我哋有好多時咧，亦都唔好期望能夠說服到父母，只需要做到表達自己就可以啦。我都會係用呢個 yes but 或者 yes if 嘅呢個技巧噶。即係譬如爸爸都過去好多年，都10幾年啦，都或者媽媽啦，都成日叫我阿仔你買翻間屋俾自己住啦，因為我10幾年都冇買樓，我淨喺香港都係租樓嘅啫咁我喺海外有啲投資啦即係我曾經好天真咁樣同佢哋去討論樓市值唔值得買咁但係呢啲其實係冇乜意思嘅。咁到我後嚟明白道理嘅時候咧，我就會同佢講爸爸媽媽你係關心我啫，你係想我好啫，或者想我安慰，我明嘅我好多謝你呢份心意。同一時間咧請你放心啦，當我覺得合適嘅時候，我會買噶啦。咁我唔會同佢講而家咁貴你有冇睇即係嗰啲世界嘅調查香港嘅樓價係全世界最貴要20幾年不吃不喝先至供得起咁我唔會講呢啲因為講呢啲咧就即係否定咗佢哋嘅心意同埋關心
我哋要好尊重別人，意思就係咧，呢度講多少少就係，無論對方講嘅行為建議態度幾咁差都好咧，其實我會覺得佢背後咧都去到好深處，都總會有一個咧正面嘅意圖嘅，或者正面嘅動機。尤其是父母啦嚇，佢想我買樓都係想我安穩，唔想我搬嚟搬去，又俾業主加租咁樣嚇。咁或者佢見到我咁樣，又觸發咗佢哋以前流離失所嘅時候，成日俾人加租啊，又逼遷啊嗰啲咁嘅恐懼，咪投射咗落我度咯嚇。咁呢個係我絕對可以理解嘅，所以我會表達翻呢，就係你哋關心我嘅心意，我收到啦。同一時間呢，我尊重佢有呢個正面嘅意圖嘅同時，我唔需要接受佢嘅意見嘅。我只需要表達翻呢，就係啊，當我覺得合適嘅時候，我就會買噶啦嚇。甚至會同佢講哦，請你放心啦，我長大噶啦，我會識得判斷噶啦。如果有需要嘅時候，我再問你意見啦，咁樣嚇。咁成個説話呢講完之後呢，至少我回應咗佢嘅心意，但係我唔需要回應佢嘅建議。大家如果分翻開嘅話呢，咁你就有靈活性噶咯。我講多次啊，你回應翻父母嘅心意，但係唔需要回應佢嘅建議嘅嚇。因為亦都坦白一句啦嚇，即係我讀書一定比我父母多啦，我睇到嘅嘢一定比父母闊啦，睇咗世界一定係廣好多啦嚇。咁但係佢哋亦都退咗休啦，咁佢哋活在佢哋嘅世界，有幾能夠理解我睇到嘅嘢講嘅嘢呢？其實我講完佢都未必明嘅，即係與其花時間喺度咁樣去討論糾纏咧，不如我哋將呢啲寶貴嘅時間咧，花喺其他更有意義嘅地方好過啦嚇。咁亦都唔期望佢哋聽完之後會明嘅，咁所以咧有時我媽媽咧，有時就會繼續咁樣講啦，唔係咧，阿仔你快啲買啦咁樣嚇，咁我哋就亦都會繼續重複翻嗰個説話啦嚇，頭先嗰句説話帶住愛咁回應佢咯，直到佢明啦，佢就會停落嚟唔再講噶啦嚇。咁當然啦，即係樓市呢幾年跌咗咁多，佢又唔會再叫我買啦嚇。咁而家調翻轉叫我唔好買添嚇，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即係我用呢啲説話嘅時候咧，係會好成功咁樣咧，去保持到大家嘅關係啊，係唔需要因為拒絕對方而嗌交啊，或者唔識拒絕對方而委屈，兩者都係唔好嘅啊。我會覺得咧係咁樣先係最好嘅，而你能夠做到呢一個態度咧，個關鍵就係阿德勒講呢樣嘢啦。我哋咧係嘗試去理順翻我哋人生所有嘅人際關係，包括親如你嘅父母、家人你自己嘅伴侶啦、仔女啦、上司、下屬、朋友啦、親戚，所有嘅人，我哋既喺現實世界架構裏面會有上下級嘅關係，呢個縱向嘅關係係身份上賦予嘅，呢個絕對係存在嘅，我哋唔係嘗試否定佢，即係我覺得阿德勒心理學嘅意思亦都唔係否定話你係我上司就算你係我上司都好，你唔係我上級，唔係咁嘅意思。喺權責上、身份地位上的確有上下層嘅，但係喺我哋心態上，我哋對自己同對對方嘅心態上，至少放低覺得我哋係父母或者上司嘅從屬品呢樣嘢，我哋係平等嘅。人與人嘅相處呢，係用平等嘅方式相處，咁係大家最舒服嘅。送俾大家4個字啦，叫不卑不亢。不卑呢意思就係呢，唔好做到好卑微；不亢嘅意思就係亦都唔好太過亢奮就係一個互相平等嘅一個態度看待就得噶啦嚇。我明白咗呢個道理之後呢，就人生喺呢啲方面就好暢順啦嚇。暫時咧托賴咧，無論同父母或者上司咧個相處都係非常之良好嘅啊。即使有時咧係有啲上司比較激動都好咧，只要我唔激動，我唔好俾佢觸發到激動，我繼續用頭先講過 yes but 或者 yes if 呢啲技巧嘅話咧，最終都會慢慢緩和落嚟嘅。或者有時咧佢真係好激動嘅時候，我會點咧？我會同佢講：哦，好啊，不如我諗諗再覆你啊。即係唔好同佢硬碰啊，等佢個情緒過咗之後，然之後再用翻 yes if yes but 嘅方式去回應佢咧。咁其實我發覺好多時咧都係冇問題嘅。
好啦，當然啦，呢本書第4頁裏面就唔係淨係講咁少嘅啊，咁仲有其他嘢嘅，或者我哋下一次再講啊。你哋嘅支持絕對係我嘅動力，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將更多嘅智慧分享俾更多嘅人啦。